嘅講題係寶貝大能，經文係喺哥林多後書4章7至12節。我哋好開心有我哋嘅陸浩昌先生，或者係我哋嘅導師陸浩昌導師咧，同我哋一齊去講道啊。咁我哋先讀咗啲經文先。好，咁啊單節咧，我請弟兄，雙節請姊妹。好，預備1、2、3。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要顯明這莫大的能力是出於神，不是出於我們。我們四面受敵，卻不被困住；心裏作難，卻不致失望；遭逼迫，卻不被丟棄；打倒了，卻不致死亡。身上帶着耶穌的死，使耶穌的生也顯明在我們身上，因為我們這活着的人是常為耶穌被交於死地，使耶穌的生在我們這必死的身上顯明出來。這樣看來，死是在我們身上發動，生卻在你們身上發動。好，將時間交俾陸浩昌先生。喂 testing， 聽唔聽到大家？係早晨弟兄姊妹，係啦，咁啊今日好感恩啦，能夠咧第一次能夠喺聖恩會當中同大家去分享神嘅信息。嗱，今日咧嗰個題目咧，大家可能都熟悉，咁啊特別咧，我落翻去少少先，係過咗呢度，係啦。咁啊今日講嘅講題咧係關於寶貝嘅，其實咁當大家去思想個題目嘅時候，寶貝其實大家咧。咩叫寶貝咧？我唔知大家依家心目中咧，你嘅定義係咩？咁我記得有個叫做寶業嘅係咪嘅？佢通常介紹自己叫咩？寶咩貴嘅樹葉定寶咩？諸如此類啦。咁啊，如果直譯咧，嗱寶即係寶貴嘅貝殼，即係如果用呢個角度。所以咧有陣時啊，咩叫寶貝？我成日都聽。咁啊，通常依家如果你假設咧遇到任何問題，你會問邊個？依家喺呢個世代。咁啊問 AI 啦，就人工智能。咁真係喎，佢俾咗咧3個解釋我。係第一個咧，佢咧就係講係貴重同埋珍貴嘅物品。咁我唔知你屋企咧仲冇收埋一啲咧古董啊、古玩咧，可能係你即係上一代咧留俾你嘅。咁所以咧，我哋稱之為咩？嗰啲叫做話家傳之寶。如果有一件咧，可能都好值錢嘅。咁另外咧，第二個解釋，佢話對親密嘅人嘅愛稱。用來咧稱呼一啲孩子啊，或者情人，都係叫做寶貝嘅。因為我太太咧由細到大對我個仔女講咧，你係爸爸媽媽嘅心肝寶貝啊！呢個叫心肝寶貝。咁啊，第3個解釋估唔估得係咩啊？其實差唔多嘅啫。佢話極為重視嘅人或者事物，咁啊係形容咧非常珍貴嘅東西，係啦，或者人。咁我唔知弟兄啊，通常你啲寶貝係啲咩咧？其實？我弟兄嘅寶貝啊，可能係會唔會靚車啊？你嘅相機啊？咁啊，姊妹們咧，你哋嗰個寶貝係啲咩？有冇諗到啊？咁啊，會唔會係好閃嘅嗰啲鑽戒啊？或者好多名牌嗰啲手袋咧，都係你嘅寶貝嚟嘅。咁依家咧，如果係出街嘅時候咧，推住個 BB 車咧，你唔好諗住咧一定係 BB 嚟嘅喎。通常咧，我發覺而家好多都係嗰啲寵物咧，其實都係咧佢哋個寶貝。咁所以咧，其實原來咧。寶貝咧可以咧從呢個角度俾我諗到啦，邊啲嘢咧係我哋好覺得好珍貴嘅、好貴重嘅，值得反思咧喺信仰裏邊啦。咁你認為邊啲嘢咧係你最珍貴同埋最有價值、係最被重視嘅咧？喺信仰裏邊。咁另外咧都係咩係可以成為你生命當中真正嘅寶貝咧？咁啊，今日咧好想咧透過哥林多後書啦4章7節至到12節呢段經文咧，同大家一齊咩啊？去淘寶喎！咁咧即係話喺聖經裏邊發掘一啲嘅寶藏。咁啊，究竟聖經佢所講嘅寶貝係啲咩咧？當我哋咧為住信仰，或者我哋無論係全職侍奉啦，或者係帶職侍奉，其實我哋咧
去面對種種人生裏邊好多嘅困苦啦。呢個寶貝咧點樣去幫到我哋，同埋我哋點樣透過呢個寶貝咧能夠去跨越呢啲嘅困境。好，頭先咧已經讀咗經文啦，我想再大家一同讀多一次第4章第7節，我哋一同重讀1、2、3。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要顯明這莫大的能力是出於神，不是出於我們。其實使徒保羅喺當中咧係用咗一個比喻嚟嘅，即係寶貝放喺瓦器裏邊一個比喻，去描述咧呢個莫大嘅能力咧係出於神，唔係出於我哋。其實關於呢個比喻咧，我哋好自然咧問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咩叫做寶貝？咁啊咩叫做瓦器？咁啊記住一個嘅比喻嚟嘅啫。咁我相信咧瓦器咧應該容易比較掌握到喎。估唔估到係咩啊？瓦器，大家心目當中，瓦器就係你同我啦，包括當時嚟講寫封書信嘅保羅啦，同埋提摩太，咁佢咧都係一個瓦器。其實瓦器咧，我哋知道係用咩做噶？用泥土做噶嘛。咁我哋會諗到咧喺創世記嘅時候咧，咁啊神係用咩去做人啊？就係用塵土或者泥土去做人。咁瓦器其實有咩特點咧？咁係比較粗糙啦，又唔值錢啦，容易打碎嘅。有啲學者咧，咁亦都認為咧，當時嚟講咧有一啲好即係嗰個時代嚟講好真係好平嘅嘢嘅啫，一兩個銅板咧就可以買到嘅，就係一啲嘅當時嚟講好多時候會用嘅一啲嘅油燈，呢啲都係瓦器嚟嘅，好普通嘅，好容易即係打爛。咁所以咧，其實俾我哋睇到咧，代表咩啊？其實代表人咧，其實喺我微不足道啦，就冇咩價值，好容易好脆弱嘅。咁當然啦，我哋如果相對翻，因為今次係比喻係咩啊？同一個莫大嘅能力一個對比嘅時候咧，所以應該咧係強調人嗰個軟弱啦，同埋無能嘅。咁另外啦，咩叫寶貝啦？話去到呢個核心嘅問題啦，大家心目當中有冇咩答案係你諗過嘅咧？呢個寶貝嘅目的係咩？如果按呢字嘅經文咧，佢寶貝放喺瓦器裏邊嘅目的咧，就係要彰顯呢個神嘅大能。咁究竟咩放喺我哋裏邊喎？即係你同我都係軟弱嘅器皿啊嘛。咁放喺我哋裏邊嘅時候咧，能夠去彰顯神嘅大能咧。其實我咧都信主咧邁向40年嘅啦。咁多年咧聽到咧，原來一個潛意識印象咧，咁就係聖靈。話咧，因為頭先睇過嘢咧，咁有個油燈咧，即係話咧聖靈啊嘛喺我哋裏邊，咁呢個即係好自然嘅解釋。但係咧，當我咧嘗試喺讀神學嘅時候，即係我讀神學嘅期間啦，去做過一篇釋經專文咧，原來發覺咧唔同嘅學者咧有唔同嘅解釋喎。咁係俾我大開眼界。我成日以為咧自己過往所認識嘅咧就係唯一嘅答案，其實原來唔係嘅。咁有啲學者話咩？佢話咧冇必要咧限制呢個可能性嘅。咁可以係任何一種，即係都係建議咗嘅時候，因為彼此之間係有關聯嘅。咁有啲學者話咧，呢3個可能性之後咧，跟住話三者都有可能嘅，三者都有關係嘅，唔需要太具體。所以學者嚟講咧，其實可能對呢個寶貝咧都好多嘅討論爭論。但我嘗試去總結咗一啲嘅嗰幾個學者嘅睇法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咧最重要係根據咩？係根據翻4章1節至到第6節，即係上文。即係話釋經嘅原則就係上文下理，睇翻上面嘅經文。咁首先第一樣嘢最接近嗰個經文咧就係第6節啦。咁可以大家一齊讀啦，1、2、3。那吩咐光從黑暗裏照出來的神，已經照在我們心裏，叫我們得知神榮耀的光顯在耶穌基督的面上。係啦，呢度咧係指到咧係神嘅榮光啊，能夠透過耶穌嘅面上咧去反照出嚟。咁如果用一個新漢語譯本咧，佢話咧認識耶穌基督臉上嗰個神嘅榮光，而讓我哋咧得到亮光咁嘅意思。咁即係話簡單講咧，係關於耶穌基督榮光嘅知識，就係第一個寶貝嘅解釋。第二個解釋咧係去到再褪前少少，第4章4節，我哋一齊讀啊，1、2、3。此等不信之人，被這世界的神弄瞎了心眼，不叫基督榮耀福音的光照着他們。基督本是神的像。咁第二個可能性咧就係直接啦，基督榮耀福音嘅光咁樣。最後嗰個啦，係哥林多後書4章第1節，
咁我一齊讀啊！第一節，我們既然蒙憐憫，受了這職分，就不喪膽。其實受了這職分咧，即係使徒保羅咧，如果新約漢語譯本咧就直接啲，佢話就得了呢份呢個職事。其實保羅咧係領受咗一個新約福音嘅職事嚟。咁所以咧，其實唔單止3個，仲有其他諸如此類，可能聖靈啊諸如此類。其實好多學者唔同學者有唔同嘅解釋。咁我嘗試咧亦都係去查下原文啦。通常我哋依家我都係最近呢1-2年去認識下冇寶貝咧個希臘原文咧，咁我唔識讀啦呢個都。咁英文咧係 treasure， 大家都好熟悉。中文有2個主要解釋。第一個咧就係用以收存一啲嘅財寶或者珍寶嘅地方，譬如保險箱啊，寶藏啊，或者係庫房啊，即係一啲地方咧收埋一啲好貴重嘅嘢嘅，係指嗰個地方或者嗰個咩？但係最直接咧，亦都係第二咧，就係個財寶同埋珍寶啊，即係啲價值非凡嘅嘢咧，係要保管喺裏邊噶嘛。咁啊，應該咧財寶嘅珍寶咧，應該係較為咧更加貼切啦。咁喺新約裏邊咧，我哋睇翻咧成卷新約咧，呢個字啊，呢個原文嘅字咧，有16次出現。其實大部分咧都喺福音書喎。咁啊，多數咧講咩啊？關於耶穌基督講一啲嘅天上嘅財寶嘅一啲嘅比喻。咁跟住咧，但係保羅書信咧，原來咧就係出現過2次嘅。除咗呢一度之外咧，嗰啲直接原文嗰度去釋經出嚟咧，佢話咧係福音或其榮耀。咁同我哋之前提過啲咧都好接近。咁另一個字咧出現咧，就大家今年咧應該都會比較熟悉嘅一啲嘅經文，哥羅西書喎，喺2章第3節，佢話一切智慧同埋知識嘅寶庫啊，都蘊藏喺基督裏面。所以呢度預指咧就係基督，即係基督咧就係嗰個神一切嘅智慧同知識嘅寶庫咧，就蘊藏喺基督裏面。所以咧呢個寶庫咧係預指基督。所以我簡單嘗試咧，根據頭先我嘅分析咧，去總結下啦。我覺得咧，寶貝咧應該比喻為榮耀嘅基督，即係直接咁講榮耀嘅基督。咁啊，我嘗試亦都串翻頭先我所分享嘅。其實神咧一切最價值非凡嘅嘢咧係啲咩啊？就係收藏喺基督耶穌裏邊。我哋因住接受咗耶穌基督榮耀嘅福音啊嘛，我哋接受咗咯，而認識咧耶穌基督念上神嘅榮光，以致咧我哋咧能夠咧得住耶穌基督豐盛嘅生命喺我哋裏邊。所以咧今日咧你嘅寶貝喺邊度啊？就係耶穌基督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神已經將一個好寶貴嘅就係耶穌基督嘅生命咧，就係擺喺你同我嘅生命裏邊。我哋睇翻昔日嘅使徒保羅咧，佢領受咗呢個傳福音嘅職事啦，跟住咧係侍奉神嘅緣故咧，係面對唔少嘅困難，但係咧佢都經歷呢個寶貝嘅大能咧，能夠使佢呢個軟弱器皿咧能夠跨越困境。今日神已經將呢個榮耀嘅基督呢個寶貝咧擺喺你同我嘅生命嘅當中。我哋係有軟弱，所以咧你或許你喺過去嘅時候，無論喺教會啦，或者喺職場裏邊，或者喺生活裏邊咧嘅侍奉當中，你可能咧都會有冇試過經歷過呢個寶貝大能咧喺你嘅生命裏邊咧，幫你能夠跨越呢個困境。咁而家咧，我分享少少自己一啲嘅見證。嗱，你見我咧企出嚟咧去講嘢咧，我嘅性格係點嘅咧？其實係調翻轉。我嘅性格咧，我係內向啦、被動啦、怕醜啦、不善辭令啦，又唔係好識同人去 social 嘅，即係社交啦。咁啊，當然咧喺咁多年嘅經歷裏邊咧，經歷過去支取個寶貝嘅大能咧，讓我生命咧係再不一樣。其實我性格咧，第一份工作咧，我嗰陣時咧我係大專畢業嘅第一份工，我係揀咗咩咧？就係喺一間叫做公證行 ITS。我都話咧就喺附近嘅啫，喺製衣中心喺附近嘅啫。咁啊叫做天搶公證行嘅，咁啊依家叫 Intertech。我嗰陣時簡稱叫 ITS 啦。咁第一份工咧係做 lab 裏邊一啲嘅紡織測試，即係對住一啲驗嗰布啊、成衣嗰啲品質嘅啫。嗰對住啲機啊咁樣諸如此類，就比較少對人嘅，所以咧係好啱我性格嘅。咁當然喺呢一度咧係講緊我哋當時嚟講係有公司小組嘅，咁所以都係有好多其他同事喺當中咯。咁所以好自然咧，我就會做咗呢一份工啦。咁開頭跟住咧，睇下，唔好意思啊，我睇翻呢度係啦。喺我工作期間啊，
我感恩咧就係咧神咧去俾我咧分別帶咗我家姐同埋我媽媽信咗耶穌喎，喺嗰2年期間。咁於是咧神咧都係去感動我啦。我一個回應咧就係咧願意放低咗我做咗2年嘅工作啦，就出去做咩咧？就係參與香港短期宣教訓練中心，即係話願意咧做一啲本地嘅宣教工作。咁所以咧就去咗短宣中心啦。嗰陣時係15屆嘅短宣啦。嗰粒星係我啦，啱啱坐正喺中間。咁個深深嗰個咧，其實咧就係我太太嚟嘅，即係話我將來嘅太太，原來咧其實神已經喺當中啦，為我預備咗啦咁樣。咁所以咧亦都係經歷神嘅恩典啦。其實喺讀短宣頭嗰半年咧，其實咧係我好艱難嘅，因為咧我最怕做嘅嘢咧就係咧最唔適應咧，就係出去咧傳福音，即係傳福音係接觸陌生人啊嘛。咁所以除咗之外咧，我發覺我另一半咧嗰個嘅出擊伙伴，我哋稱為報道嘅伙伴咧，係一個師姐嚟嘅，佢又比較主動咧，又係做得好好嘅。咁發覺咧，原來我拍住一啲好有能力嘅人咧，調翻轉咧我就會退縮。所以咧，我成個學期咧，其實咧靠住佢出去傳福音，即係好怕。咁所以亦都諗翻轉頭，點解我有嗰個情況咧？因為我嘅成長咧，因為我阿媽咧就係一個咧好有主見嘅人嚟嘅，咁善於交際咁樣。調翻轉我爸咧又係好靜啊，同埋咧係被動嘅。咁所以咧其實不宜咧一去到嗰個處境咧，發覺咧原來我容易咧就退縮落嚟。咁無論如何啦，但係神咧都係透過嗰2年短宣咧都訓練我，因為咧之後嗰2個學期咧，我竟然咧做咗分區嘅組長，即係話咧要我去帶一個組。即係雖然我其實即係頭嗰半年係即係啲報道啊麻麻地嘅，但係咧神咧俾我機會咧去操練我，俾我咧係去成為分區嘅組長。咁所以咧焗住咧就要主動啊去做一啲嘅福音工作。咁所以咧我發覺咧回望咧，其實神咧透過呢個嘅傳福音訓練咧，係能夠讓我經歷咧呢個寶貝嘅大能咧，去突破我一啲嘅軟弱嘅性格。咁跟住啦，2年之後咧，我訓練之後咧，其實我係領受一個好清晰嘅係大職宣教，即係話咧我係會翻自己行業裏邊咧去做一啲福音工作。好奇妙嘅喎，神咧就我喺個轉折揾工嘅期間都揾咗半年啦，最終我竟然翻去同一間公司，就係 ITS 公司，但係去咗另一個部門，就係一個叫做儀器服務部啦，即係將啲測試儀器咧賣翻俾其他嘅客咁樣嘅。我就唔係做測試啦。咁即係話咧係做 sales。其實按我性格，我冇諗過咧，我係可以咧係做到銷售嘅，因為咧其實係按我性格應該都係好適合咧係做一啲嘅 lab 嘅工作。咁所以頭嗰半年咧，我又係頭嗰1年咧，我其實都辛苦，因為咧又要適應咩？適應又要去出去見客啦，同埋咧係要用啲商業英語，其實都係困難。加埋當時我上司咧係一個咧係要求咧快而準，同埋咧佢亦都係嗰啲咧好火爆嘅人，即係我做錯嘢咧俾佢揈咧，都係試過咧揈到喊。即係喺所以頭嗰1年裏邊咧，我去到一個境地咧，我諗過咧我係辭職嘅，其實都唔得啦，我頂唔順啊，我要辭職。但係咧好奇妙嘅，我當然嗰陣時加埋我太太，嗰陣時未係太太，拍緊拖嘅，咁啊為我祈禱。咁我堅持一樣嘢咧，就係話，除非佢炒我啫，如果咧我就唔走，即係有少少賴死嘅感覺。咁所以最尾咧，我真係過渡到咧，佢最尾呢個嘅上司咧，佢改變咗策略，佢咧就叫我集中跟一啲嘅產品，同埋咧同佢合作咧搞一啲嘅叫做 seminar 啦，係一啲講解一啲嘅我哋銷售嘅產品啲技術方面嘅講座。咁我最尾咧同佢搞咗10場咁多。咁所以睇到個過程裏邊咧反而咧神咧去透過呢個人咧去訓練我咧嗰個叫做演說方面 presentation skill。咁發覺咧同埋咧 sales skill 咁樣諸如此類啦。咁建立咗我一個個根底啦。咁以至咧一路做落去啦。好，最尾啦，一跳翻去到，其實係喺過往咧，其實我每一次咧去做一啲嘅技術講座嘅時候咧，去 present 嘅時候咧，咁我都會叫我有公司小組嘅組員啦、男士小組嘅組員啦，為我祈禱嘅，因為我發覺係唔係靠我自己，
因為實在係需要咧神嘅幫助。正如我最近我都見我成日都叫你為我祈禱，因為咧要去講道啊嘛，成日每一次咧發覺好需要咧人咧為我祈禱。我知道自己嘅弱點，咁所以每一次咧都係祈禱。咁過往亦都係同印尼一個代理商咧，同一當地一個印尼大學咧搞過一啲嘅技術講座。即係除咗籌備之外咧，有一次咧我都係真係要上去講嘅嘢，咁啊要用英文噶嘛，所以咧都係一個好嘅大嘅突破。我相信係過往透過嗰個上司咧對我一個好嘅訓練啦。咁啊呢個13年嘅，咁啊15年嘅時候咧都係加埋一啲嘅，除咗我哋美國同事之外啦，呢個美國同事之外咧，就有國內嘅同事，咁啊都能夠參與喺當中啦。所以回望咧，其實咧原來咧我哋需要依靠呢個寶貝嘅大能咧，能夠做到一啲咧係超過我哋能力所能做嘅事情。飲啖水先。點解保羅咧能夠咧佢滿有信心去宣告咧話我哋有呢個寶貝放喺呢個瓦器裏邊，要顯明呢個莫大嘅能力係出於神，唔係出於我哋。係因為咧保羅咧曾經經歷過神嘅恩典同埋大能，喺各式各樣嘅患難同埋困苦當中咧，神仍然為佢開出路。我想大家再讀經文，哥林多後書4章8至9節，一齊讀啊！1、2、3。我們四面受敵，卻不被困住；心裏作難，卻不致失望；遭逼迫，卻不被丟棄；打倒了，卻不致死亡。其實保羅咧喺當中咧係喺呢哥林多後書有個特色嘅，佢咧係會列咗一啲嘅苦難清單。除咗呢一度咧之外咧，其實咧仲有其他喺第6章啊、第11章、第12章，即係起碼咧有4段經文嘅裏邊咧係列明咗保羅一啲嘅苦難嘅清單。呢啲經文咧其實嘅背景咧，其實即係點解保羅要去講咁多佢自己嘅苦難咧？因為當時兩個哥林多教會咧係出現到一啲嘅假嘅使徒啊，佢係得到一啲嘅人嘅推薦信，咁咧佢係喺當中係質疑緊保羅嗰個使徒嘅身份，咁啊以至咧保羅咧喺逼不得已當中咧嘅情況底下咧，係多次咧去分享佢過去咧為咗福音嘅緣故咧所受嘅苦難，甚至咧提到咧佢曾經咧去到三重天嘅屬靈嘅經歷咧，其實講咁多嘢背後咧係要證明咧佢自己係神嘅用人，證明咧佢係神嘅使徒。我嘗試咧再睇翻嗰啲嘅經文啦，譬如哥林多後書6章4節至到第5節，或者我哋一齊讀啊！1、2、3。反倒在各樣的事上表明自己是神的用人，就如在持久的忍耐、患難、困苦、災難、鞭打、監禁、動亂、勞碌、失眠、飢餓。嗱，呢度第4節好清楚啦嚇，佢話係去表明或者係證明咧自己係神嘅用人，跟住咧開始咧數關於佢咧面對嘅一啲嘅患難啊、困苦啊、災難。嗱，呢度咧我用顏色標出嚟嘅咧，一陣間咧喺另一段嘅段落裏邊更加詳細咧，同樣會出現嘅。哥林多後書第11章23至到28節啦。我哋都讀出嚟啦，一齊1、2、3。他們是基督的用人嗎？我說句狂話，我更是。我比他們忍受更多勞苦，坐過更多次監牢，受過無數次的鞭打，常常冒死。我被猶太人鞭打5次，每次40減去1下。呢度一開頭嘅時候都好清楚啊！呢班人係基督嘅用人嗎？即係嗰班假嘅使徒。保羅咧淨係我話說句狂話，我更加係。即係保羅一路講落去咧，數咁多關於佢嘅因着福音嘅緣故，去面對咁多嘅痛苦咧，係證明咧保羅咧就係嗰個使徒啦。呢度好清楚啦，勞苦啊、監禁啊、鞭打啊，跟住落去啦，跟住被棍打3次啦，石頭又打1次啦，海難啊，深海裏面患難啊，跟住咧一路數好多危難嘅。其實嗰度咧總共有8類嘅危難嘅，嗰個清單好多。所以又跟住有勞苦困苦啊、勞碌困苦啊、常常失眠啊、又飢又渴啊、忍飢耐寒啊、赤身露體啊。佢話除咗呢啲外面嘅事之外咧，還有咧眾教會嘅事咧嘅操心嘅事咧，都壓喺保羅身上。所以俾我哋睇到咧，保羅唔單止佢身體咧受到好多嘅痛楚係嘛，係因着福音嘅緣故。
佢連佢自己嘅心靈裏邊、精神裏邊咧，都好大嘅壓力。我諗失眠，我諗如果大家經歷過咧，相信咧就會面對好大嘅精神上嘅壓迫。咁特別咧係為到教會嘅事上去操心。嗱呢度咧睇翻咧，其實呢個嘅翻嚟一段經文所列出嚟嘅咧，係一個用對比嘅形式啊。咁啊，即係開頭嘅時候講一啲比較負面嘅困難。雖然咧後邊咧都有困難，咁但係咧卻不嘅意思咧，即係唔會嘅，即係佢唔會咁有咁嘅情況，所以一個好清晰嘅一個對比。咁於是佢開頭講四面嘅意思咧，亦都可以俾我睇到咧，佢係各方面喎，即係佢咧即係甜酸苦辣啊咩嘅各式各樣嘅困難咧，佢都經歷過嘅。好，第一組嘅比喻咧，佢話四面受敵卻不被困住。其實四面受敵咧，受敵嘅意思咧係有壓迫啦，被擔子壓着。新譯本咧，直接譯到係四面受壓嘅。困住嘅意思咧係被困住一個好細小嘅地方，局促好難伸。咁所以保羅咧，儘管去面對其實各方面嘅患難啦，或者壓迫嘅時候咧，雖然被困到一個好局促嘅情況，咁啊，但係咧佢靠住一個寶貝大能咧，能夠仍然咧係有出路嘅。第二個對比就係心裏作難卻不致失望啦。心裏作難嘅意思係感到咧係一個迷失啦、混亂啦，以至咧不知所措嘅，係指保羅喺佢思想方面咧，亦都係受到一啲嘅考驗。咁失望咧就係去到一啲無計可施啊、絕望嘅情況。所以保羅咧雖然喺佢思想上會有迷失啦、混亂啦或者困擾啊，但係咧佢總唔會去到一個無計可施、絕望嘅地步。第三對組合咧就係遭逼迫卻不被丟棄啦。遭逼迫嘅意思咧就係被迫害啦，好似野獸啊咁啊，去般咧被人捕獵咁樣，咁啊都係丟棄嘅意思咧。如果74譯本咧，經常咧提到咧係耶和華神咧係唔會撇棄佢嘅百姓嘅，所以保羅咧係俾人追捕嘅時候咧，去到一個但係神咧仍然喺當中去施拯救，咁啊表示咧神對佢嘅信實同埋慈愛。咁啊新漢語譯本直接譯出嚟咧就係遭受迫害咧，卻沒有被神撇棄嘅。最後一個咧應該係最嚴重嘅啦，就係提到咧打倒了卻不致死亡。打倒嘅意思咧係一個專門術語嚟講，即係如果你有玩過摔跤啊或者拳擊咧邊咧，去擊倒對手咧就係一個咁嘅意思啦。或者喺戰鬥當中用兵器咧咁啊打低對方。咁所以咧保羅咧係俾人打倒了。咁但係咧佢唔會死亡咧，死亡啊更加係被毀滅嘅意思喎。所以保羅咧你可以諗到咧佢身體傷痕累累啦，多次俾人鞭打，咁啊用棍打，甚至咧暈低，咁啊甚至差唔多要殉道啦。咁竟然咧仍然可以生存到喎，所以睇到保羅仍然好努力不懈去傳揚福音。咁啊如果唔係保羅咧有呢個寶貝嘅大能喺佢生命當中咧，呢個瓦器當中咧，咁佢可能一早咧就已經打到俾人打碎晒啊，或者係咧係被毀滅㗎啦。其實諗翻我哋今日係嘛，我哋香港咧回望咧，其實咧係作為基督徒咧係好幸福係嘛？有冇諗過你自己香港做基督徒咧係好幸福喎？應該咧好少面對咧保羅咧頭先所列舉一啲嘅苦難清單咧，可能都好少都未必經歷過。咁但係咧其實記住咧，原來咧喺當今啊依家嚟講咧，其實特別喺非洲、亞洲嚟講咧，仍然有好多基督徒咧係面對咧類似保羅嘅逼迫嘅。我唔知大家有冇認識或者聽過一個叫做全球守望名單，係一個嘅宣教機構敞開之門咧係去列出嚟。佢話咧對基督徒面臨最極端歧視同埋逼迫嘅有50個國家嘅年度嘅排名榜。咁通常我哋梗係嗰啲音樂叫流行曲咧有排名榜啊嘛，但係咧原來被迫害嘅國家咧都有個排名榜嘅。咁喺呢度提到咧頭嗰50名咧，原來已經有3.17億嘅基督徒咧係面對甚高或者極高逼迫嘅水平。嗱，紅色嗰部分咧，越紅嗰啲咧就係極高逼迫，橙地色嗰個咧就係甚高逼迫。其實集中好明顯係嘛？亞洲同埋非洲嘅國家咧係好大嘅迫害，頭嗰50位。呢個2024嘅，其實佢有一啲統計啦。如果全球嚟講咧，基督徒咧受到逼迫咧都係1/7，即係7個裏邊咧，基督徒有1個咧係會受逼迫。全球嚟講睇收窄啲，淨係睇非洲呢個國家咧，就1/5嘅啫。即係5個裏邊有1個，但係亞洲區原來有2/5嘅喎，有5個裏邊有2個基督徒咧係受迫害，即係話我哋係屬於3/5嗰部分，即係話咧我哋都係好幸福嘅一班，係冇直接咧面對一啲咁大嘅迫害。
睇埋少少啦，頭嗰5位啦，第一位係邊個啊？北韓，第2位咧就係索馬里，第3就係利比亞，跟住咧第4就係嗰個嘅厄立特里亞，同埋咧第5咧就係也門，諸如此類。嗱，呢度咧再列翻出嚟。嗱，我嗰個箭嘴嗰度咧係指非洲咧，頭嗰10位咧，其實起碼有5個咧係非洲國家。咁另外咧亞洲咧，其實3個咧，如果計埋第11咧，印度咧，咁啊都有5個。咁所以咧集中咧，其實都係亞洲區同埋非洲區係最排名最高嘅。而中國咧應該係19啦呢度。好，唔好落呢度住，係啦。諗翻我哋香港啦，其實有冇你諗過有冇咩情況底下咧，我哋會信仰咧，或者為咗福音嘅緣故咧，係會受到迫害啊，或者有啲困苦嘅情況出現？都少啊，都少。不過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咧，都俾人拒絕啊，咁啊俾人鬧啊，甚至俾人打啊。應該好少人打啦，鬧應該都比較少。因為我最多咧都係俾人拒絕啫，因為記得嗰陣時喺2年短期宣教啦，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要去逐家拍門啊，因為以前係可以咧逐家拍門傳福音嘅，嚇咁啊通常係比較困難嘅，因為咧人哋喺屋企裏邊啊，你拍完門嘅時候，知道你全部即係講耶穌嘭咁樣，所以嗰陣時咧就食得最多咧就係閉門羹，但係唔緊要嘅，但係通常咧都會有啲人咧好好接待你㗎，甚至咧請你食嘢喎，即係好奇妙嘅呢個。所以雖然食咗好多閉門羹，都係拒絕嘅啫，未試過俾人打啊或者鬧啊放狗啊，都仲未試過。咁所以都係相對係 OK 嘅。咁但係咧，如果諗翻，如果喺屋企裏邊啦，假設你屋企咧係即係祭祖啊嘛，通常好普通啦。可能咧你因為堅持信仰，唔去燒香啦嘅，即係用咁嘅形式去紀念先人嘅時候咧，可能俾屋企人咧誤會你係不孝喎，即係會有咁嘅情況。呢啲咧，我相信咧都係為咗信仰你堅持嘅緣故咧，就會面對一啲嘅考驗，或者公司裏邊啦，唔知喺工作裏邊咧，你嘅基督徒嘅道德底線會唔會係堅持？我唔會講大話嘅，咁啊，同埋咧唔做假數啊！我記得阿蕭傳道分享過佢個見證。咁有啲人咧，可能甚至付出代價咧，就係我辭咗份工，我會即係我都聽過一啲情況。咁當然啦，蕭傳道好叻嘅，即係你未必一定要辭職嘅，用一個更加上市係嘛？唔需要做假數嘅，咁啊上市係啦。我聽下蕭傳有個見證係非常嘅激勵。佢因為堅持一啲基督徒一啲嘅道德底線，以至咧就算咧可能面對一啲嘅困難啦，係啦，佢因為佢仲辛苦嚟上市咧，即係做到啲嘢咁啊，所以都係要付代價嘅。即係如果當我哋係願意去堅持信仰嘅時候，好咁啊。但係保羅咧，其實有咩心得咧？聽咗咁多啦，阿保羅有咩心得或者有咩秘訣咧？佢能夠成日咧可以支取到呢個寶貝大能咧，去面對佢咁多唔同類型嘅困苦喎。好，所以我繼續咧喺經文裏邊咧去揾呢個答案出嚟。我哋淘寶啊嘛，就係耶穌基督嘅生與死啊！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我哋先讀咗呢3節經文，再讀一次咧，1、2、3。身上常帶着耶穌的死，使耶穌的生也顯明在我們身上，因為我們這活着的人是常為耶穌被交於死地，使耶穌的生在我們這必死的身上顯明出來。12節，這樣看來，死是在我們身上發動，生卻在你們身上發動。嗱，呢10節同埋第11節咧，其實好明顯喺原文裏邊咧都係一個對偶句。點樣對偶法咧？好明顯，第10節上半節身上常帶着耶穌嘅死，就對翻咩啊？對應翻第11節上半節，我話常為耶穌被交於死地，係一個好明顯嘅一個對偶嘅情況啦。跟住第10節下半節啦，使耶穌嘅生也顯明在我們身上。第11節下半節佢話使耶穌嘅生在我們這必死嘅身上咧顯明出來。嗱，呢度咧佢重複提到耶穌嘅死啦，同埋耶穌嘅生，究竟係咩意思啊？我哋成日講耶穌嘅生，耶穌嘅死。保羅咧呢度咧，佢係強調咧係常帶着喎，經常嘅。我唔知經常你帶住咩？依家經常帶住手機，一定要嚇，千祈唔好唔記得帶。咁但係咧，保羅咧經常帶住咩？帶住耶穌嘅死喎。死嘅意思咧，可以就喺死亡嘅狀態，真係死咗，或者係死亡一個過程，有2個可能性。
咁啊，當佢談到係經常發生嘅時候咧，好似係做緊喺個過程裏邊。所以咧，呢度咧應該一個用死亡過程咧應該較可取嘅。咁所以保羅強調咧，耶穌嘅死咧係一個持續受苦嘅過程，就好似邊啊反映咗耶穌基督咧，同樣係為我哋去受苦呢個咁嘅模式一樣，一個過程嚟嘅，係為主受苦啊。個死嘅意思咧，唔係佢死咗，佢係不斷咧係經歷耶穌嘅受苦。咁所以保羅咧經常面對嘅，見佢咧好似即係嗰啲即係佢嗰啲戰績嚟嘅，其實簡單嚟講咧，受苦嚟講對佢好似食生菜咁樣嘅。佢經常面對苦難咧，甚至真係要面對死亡嘅。咁啊，與此同時咧，佢係經歷緊與主同死嗰個嘅生命嘅經歷。即係如果喺保羅神學嚟講咧，我哋話咧，耶穌嘅死咧係象徵咧信徒咧係透過受苦與基督嘅死亡咧一齊聯合咁嘅意思。咁耶穌嘅生係咩啦？耶穌嘅生咧亦都並非咧指耶穌咧喺地上嘅生命或者佢嘅事工，反倒係講緊咧係耶穌基督嘅復活啊！耶穌嘅復活，佢所經歷嘅生命，以至咧耶穌基督將呢個新嘅生命咧係賜過俾我哋。所以今日我哋經歷耶穌嘅生咧，係指耶穌嘅復活嘅生命咧喺我哋眾人身上。顯明嘅意思喺度兩次提到顯明，其實原文咧一個被動嘅詞嚟嘅，係被顯示出嚟，即係話咧耶穌嘅生咧喺我哋生命裏邊被顯露出嚟嘅時候係俾人知道，俾人認識得到嘅。所以保羅啦喺佢患難當中受苦，咁啊參與咗耶穌基督死，咁跟住係點啊？同樣咧喺患難當中咧，佢經歷到耶穌基督個復活嘅大能咧喺佢生命裏邊，所以能夠安然咧度過啦我面對嘅困苦。跟住啦，再落啦，另一節咧好特別喎，其實一直講緊咧死同埋生咧都喺我們身上噶嘛，但係再落下一節咧，佢話這樣看來，死是在我們身上發動。但係生咧，卻在你們身上喎。呢個我們咧，好清楚係講緊即係保羅啦。你們係邊個嚟嘅？佢寫嘅書信係寫緊哥林多教會嘅信徒，係啦。即係話保羅嘅死咧，佢係經歷耶穌嘅受苦受死，經常去經歷。咁反倒咧生咧呢個復活咧，反而咧喺佢哋哥林多信徒嘅身上去出現喎。所以亦都係睇到咧。呢個咧都好特別嘅，其實反映到當中嗰個佢即係保羅嘅受苦咧，同哥林多嘅信徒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同埋咧呢度嘅死咧，亦都可以描寫成一個好似一個人物咧，去發動一樣嘢，或者去運作一樣嘢。保羅強調咧，死亡嘅運行喺佢自己身上，亦都經常咧因為受苦咧而面對死亡咧，而將呢個調翻轉。當保羅經歷呢樣嘢嘅時候咧，生咧反而咧喺哥林多人身上去發動。簡單再講，保羅話咧，耶穌嘅死喺佢自己身上發生嘅時候咧，耶穌嘅生亦都喺他人身上發生。係當保羅咧去為主去傳福音嘅時候而受苦咯。從神而嚟嘅生命喺哥林多人中間咧同時間去運作，因為咧哥林多人咧從咗即係佢哋都接受咗耶穌基督嘅保羅所傳嘅福音咯。咁即係換言之咧，即係保羅咧係同主聯合，所以你必須咧為主去傳福音去受苦。咁哥林多人咧經歷咗耶穌基督復活嘅大能嘅生命。咁以下亦都要再有個簡單嘅見證啦，去同大家去分享。其實我信主係咧頭先講過啦，已經邁向40年㗎啦。最深嘅經歷耶穌嘅死咧就唔係我身體嘅，係反而咧喺工作上面咧真係咧經歷嗰個死亡。我頭先都提過，我從事嗰個銷售行業啦。就已經即係希望係做實踐呢個帶職宣教啊，其實超過20年嘅喎。即係我喺嗰一份工，即係由我做到差唔多真係要俾人踢走嘅之後咧，我竟然咧係仲做得耐過咧我個上司嘅。我已經超過20年喺間公司裏邊，其實好穩定嗰份工作。其實我諗過咧做到退休，但係我冇諗過咧，亦都係最尾我嘅呢個帶職宣教之旅咧係咁慘淡嘅收場啦。即係如果可以，即係我之前會覺得係一個好慘淡嘅收場啦。就喺我2018年尾嘅時候，有一日我翻到公司裏邊咧，我上司咧叫我入房，閂埋道門，咁啊話咧我係被裁啦，被裁員啦。其實嗰刻咧，其實簡單啲講咧就係公司咧宣判咧我喺呢份工咧嘅死刑。
其實好突然咧，係完全係冇任何跡象嘅喎，係冇任何風聲話會裁員嘅喎。喺一個毫無底下咧，突然間咧要我嗰日咧應該係嗰日執晒包袱咧要去走嘅。咁所以嗰刻我其實咧唔好知道點樣去反應。咁跟住去到食飯嘅時候咧，我就去咗一個花園啊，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呢個明愛醫院嘅，喺明愛醫院喺食飯嘅時候咧，我自己一個人咧去咗一個佢叫做福康花園，行到好遠嘅，遠望咧有近蘇屋村嘅咧。咁我就行咗過去嗰度咧，自己個人又安靜去祈禱，去處理下自己嘅心情。因為當時嚟講嗰個心情咧，就係其實好唔知道將來係點啊，或者我其實嗰陣時仲有仔女讀緊書，咁啊所以咧長遠嘅家庭嘅經濟咧都好擔心，所以係嗰刻要處理自己一啲彷徨啊不安咧，真係出晒嚟嘅即係嗰刻。當我靜落嚟嘅時候，都好自然咧諗到約伯啦，其實點樣去回應佢面對人生嘅苦難？當然啦，同約伯係冇得比，我呢其實係相對嚟講係好少少，但係都好深刻嘅嗰節經文，成日都喺我哋可能都背到好熟嘅。當時我約伯話咩？我赤身出於母胎，也必赤身歸回。賞賜嘅係耶和華，收取嘅是耶和華。耶和華名係應當稱頌嘅。嗰刻咧，我諗翻其實昔日即係神都帶我好奇妙，都帶我嚟到呢間公司，咁啊都做咗20年有多啦。咁如果今日咧天父話要帶我離開嘅時候，我信唔信得過係神嘅心意咧？作咗我反省之後，感恩喎，真係咧，透過神嘅説話真係對我好大嘅安慰。咁於是晏晝嘅時候放工之前咧，神咧扭轉咗我心情啊，真係。咁我仍然咧可以咧係同同事咧派啲散水餅，即係仲有心情去派散水餅。咁啊同埋影咗最後一幅相啦，即係同啲同事個別影啊。咁甚至我嘅工作崗位個位咧，即係我最唔捨得咧，都係工作崗位同埋一班同事啊。其實嗰刻個感受咧就係咁樣咯。咁所以都留下一啲嘅美麗嘅回憶，都係我最後一天嘅工作。其實我跟住咧嗰晚我先有機會咧，有時間咧係出個 WhatsApp 俾啲同事咧，就係同其他同事咧講再見。我記得咁樣寫嘅。其實我冇想到咧，今日咧係我最後嘅工作天。我相信大家咧都同我一樣會感到好突然嘅，但係我仍然咧要感謝主喎，因為今日咧唔係我人生嘅最後一天，即係唔係我死嘅一天啦。我仍然咧有生命嘅氣息，我就當存感恩。正如咧我年初其實分享一篇叫做6號入伍感言，啱啱嗰時50歲啊嘛。咁啊，其實咧背後咧係佢帶出咧學習珍惜眼前人，因為當時嚟講我50歲生日之前嗰1年半咧，我分別咧係有4個比較熟悉嘅朋友咧係去離世，2個係基督徒，2個唔係基督徒。2個唔係基督徒裏邊咧，第一個咧就係一個香港嘅同事，佢患癌症離世，佢應該比我做喺間公司做得更加耐，好耐嘅同事。咁另一個咧就係深圳嘅同事，曾經都同我去過印尼啊或者韓國去搞一啲 seminar。佢其中一個講員之一嚟嘅，30歲咁年輕咧，即係好有作為喎。但係佢因鼻咽癌咧就離世。咁所以嗰陣時係分享一篇6號入伍感言啦。所以其實都係一個最尾嘅一個見證啦，喺同事當中。雖然咧，其實我失去咗地上嘅職位喎，係嘛？咁神都好奇妙嘅，就俾咗我一個屬靈嘅崗位。我嗰年嘅年尾咧，因為我係年尾11月20號啊嘛，我年尾選執事嘅時候12月份咧，我就係選咗做執事，所以神咧俾咗一個屬靈嘅崗位我。雖然我喺我失業嘅期間，咁經過幾個月啊，其實嗰陣時失業都幾痛苦嘅，都即係唔容易嘅。男人失業咧嗰個心路歷程咧，唔詳細喺度講。同埋喺度祈禱等候嘅時候啦，感恩喎，即係神都又有奇妙安排。咁喺2019年4月咧，神咧就為我預備一個另一個特別為我而設，我成日覺得係特別為我而設嘅一個屬靈嘅崗位，就翻短宣中心啦，即係我受訓嘅地方啦。咁啊去喺個拓展部係推動一啲嘅職場嘅福音事工，其實真係好啱喎，我都係好有負擔喺職場宣教啊嘛。咁啊俾一個崗位我咧，就係負責推動職場全方位事工，咁啊翻去啦。咁而翻去嘅時候咧，當時講我太太啦，我隔離嗰個太太綠色衫嗰個咧，就係佢都係同一個拓展部，所以一齊試過同工同一部門做嘢，佢 part time 咁樣做啦。咁另一個
都係15屆嘅短宣啦，紫色衫嗰個，咁啊另一個佢都仲係做緊喺短宣度做童工。咁所以睇翻神咧都好有恩典。咁我讀應該做咗1年之後咧，咁啊短宣中心嗰個總幹事啊，去鼓勵我讀神學。因為開頭我諗住，好啦，咁啊在職培訓，咁啊進修下，所以我專登揀個文憑科嘅，揀個文憑科去讀，咁啊純粹係即係進修嘅。咁但係咧，竟然咧牧職神學讀咗1-2年之後咧，佢竟然咧係取消咗文憑科，叫我再重新報告。咁重新報告，一係嗱，你一係報證書，一係讀學士。咁我梗係揀學士啦，冇理由讀翻轉頭啊嘛。咁揀學士嘅時候代表咩啊？其實咧呢個係一定係走全職全時間去做傳道人嘅路嘅。咁所以咧，我再咁揀嘅時候咧，即係代表神咧真係呼召我。咁越嚟越清晰咧，原來神咧係呼召我去做傳道啦。咁所以咧喺2020年咧，我應該係3年 part time 嘅，跟住咧就啱啱過去2年咧嘅時間咧，就係全職去讀神學咁樣咯。咁所以我都回望咧，都係睇翻都係值得感恩嘅。雖然我失去咗地上個即係經歷咗多年即係努力得嚟嘅一啲嘅工作崗位，但係咧神咧俾我2個屬靈嘅崗位，能夠全時間去服侍神啦，亦都作神至高嘅僕人，同埋咧能夠有君尊嘅祭司。好簡單總結今日嗰個講道。其實每個信徒咧都有一個榮耀嘅基督呢個寶貝啊，其實擺喺我哋每一個軟弱人嘅生命當中啦。其實目的係咩啊？係要讓人咧知道我哋背後嗰個大能係出於神，唔係出於我哋。雖然我哋信徒係嘛，因着信仰嘅緣故啦，或者無論係侍奉啊、帶職也好啊、全時間也好，其實或多或少我哋都會經歷一啲嘅苦難嘅。咁但係咧我哋嘗試去更多去學習保羅啊，能夠嘅秘訣係咩啊？經常帶住咩？唔係帶手機啊，記住，經常帶住耶穌基督嘅死，即係代表咧我哋咧好似耶穌呼召我哋咩啊？天天背起耶穌嘅十字架去跟隨佢，係每一日嘅，每一日要去經歷呢份嘅死。咁但係同樣咧，你會經歷嘅耶穌基督個復活嘅生命嘅大能咧，喺你生命當中係讓更多人去知道。係啊，我相信咧嗰日咧，我咁快回復翻個心情咧，我覺得係神扭轉咗我個情況，即係唔係我哋人能夠去做嘅，能夠喺未信人嘅當中咧去見證神嗰個大能。你都睇到神咧之後咧係有恩典咧係有出路嘅。我祈願咧神咧喺透過我今日嘅信息分享啦同埋見證咧，能夠讓我哋一齊繼續去學習耶穌呢個死，耶穌呢個生。亦都更加我盼望咧係透過保羅嘅經歷，佢最尾講句説話咧就係咧，死喺我身上發動啊嘛，生卻在聖恩會眾聖徒弟兄姊妹身上發動，而一切榮耀歸俾神。我分享到呢度。